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喺我份介紹美食嘅時候啦。今日去咗邊啊？今日去咗我屋企附近啦，又係去食一間呢富貴粉麵啊。其實呢間都係新開嘅。咁上排我就見到幾多人啊，所以我都冇嚟。依家時間啊，啱喎3點半。咁其實近排時間都開始鬆動啲㗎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好多片都剪得七七八八啦，可以追翻之前嘅片。咁我今日就嚟呢度附近食嘢啦，同埋今日天氣好凍啊，有好多人咧都上咗內地玩，咁我聽日都會開始上內地玩一日噶啦，咁啊去食下嘢啊，玩下咯，咁啊亦都係同啲網友上去玩嘅，咁啊會上去輕輕鬆鬆唱翻日歌，食下嘢，咁睇下有冇緣啦，見到其他嘅網友同我打聲招呼，因為好多人都會上去啊嘛，咁我呢度唔講住啊，一路行過去先啦。C2出口呢，大約行8分鐘，長沙灣啊，係長沙灣 C2出口。咁我呢度唔多講啦，等過馬路過到去再講啦。睇下冇位啦，富貴粉麵啦，入去坐低再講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唔知多唔多人啦？應該唔多人啩。好啦，入去坐低再講啦。入到嚟坐低咗啦，呢間富貴粉麵呢，裏邊好多嘢食嘅，咁有啲嘢冇啦，有啲嘢有啦。老婆喺度話緊嘢食，我就話翻俾大家知，其實得兩面嘅啫。一陣等啲嘢嚟到，再同大家慢慢傾啊。呢個呢係富貴豬雜河粉啊，價錢38蚊嘅。哇，估唔到呢碗河粉呢嚟到好大碗，咁佢呢可以配兩種湯底嘅喎，有新鮮豚骨湯或者新鮮胡椒魚湯。咁我就要咗新鮮豚骨湯啦。估唔到嚟到呢豬雜嘅份量都唔少，同埋呢佢有落芹菜啦。豬雜呢都係切得碎啲，但係呢因為你望到個粉腸就知㗎啦。佢雖然嗰啲豬潤啊、爽肉啊、豬肚啊都會比較切得幼身啲、薄啲啦，但係呢食落去都質地幾唔錯，同埋淥嘅時間啱啱好。河粉呢，佢就用水河嘅，哇！估唔到個水河滑嘟嘟，好有米腸味，好好食。我先頭仲諗住啊，河粉咁多，新鮮豚骨湯會唔會淡咗呢個味？唔會，呢個湯好濃味。一陣間呢，老婆如果講嗰個新鮮胡椒魚湯呢，你就知個分別喺邊度噶啦。佢呢度呢都有河粉啊、米粉啊、珍珠粉啊，同埋出前一丁揀嘅。咁我當然冇得揀噶啦，出前一丁又唔想，咁咪揀河粉咯。至於珍珠粉係乜嘢啊？一陣老婆話俾你知啦。咁呢碗嘢38蚊，真係好大碗，事實嗱，俾你望下啦。佢真係呢，比任何一間粉麵檔一碗呢仲更加大嘅，真係有好大碗燒鵝瀨咁嘅感覺。咁所以呢個又平又好食，仲要呢度咩啊？跟豆漿呢係可以續杯嘅，免費飲嘅。你斟幾多飲幾多，唔好意思，我無福消受，飲唔到。
入到嚟呢，已經有幾項選擇係冇噶啦，唔知係咪一早售罄啊，定係今日假期比較難備貨呢？咁所以呢，我就嗌咗招牌嘅胡椒魚湯豬肚，今次嗌咗珍珠粉。咁我喺度諗緊啊，珍珠粉係咩嚟嘅呢？我最初仲以為係銀針粉添，原來係米線嚟嘅。拎到上台嘅時候呢，哇！啲豬肚鋪晒喺面，仲有啲枸杞葉同埋有啲糖芹遮住晒嗰啲米線啊。咁所以呢，我就見唔到個份量有幾多，原來夾起呢真係相當之多喎。咁其實店員呢都同我哋講啊，你試食咗一碗先啦，因為我哋啲份量比較多嘅，你就唔好一次過嗌晒啦。咁我哋都試咗一碗先，慢慢先嗌其他嘢。咁豬肚方面呢，都不得不讚佢有比較腍滑嘅，有啲有嚼頭嘅，即係有啲呢豬肚嘅表面呢係要用牙力去咬嘅，反而呢腍滑嗰啲呢好容易一咬落去呢就已經係爛開噶啦。咁兩者呢都好新鮮，冇雪味，幾好食，都似係新鮮豬肚，仲要份量呢俾得好多，超過10嚿以上啊！咁其實我都食咗成2、3嚿，但係而家呢左夾右夾呢都超過7、8嚿啦。咁另外呢，糖芹佢俾咗好多，佢都會問咗我哋呢：「你哋食唔食得糖芹？」佢先加落去嘅。呢度呢就冇放葱粒。呢個胡椒魚湯呢，份量就好多，胡椒味好重好辣。我而家呢個嘴唇同埋條脷呢都有胡椒嘅感覺，辣辣地赤赤地。咁但係魚湯嘅味呢就唔夠濃。因為我試咗凡嗰個豬筒骨湯底呢，佢係好濃味同埋好重豬味啊。呢個呢魚湯呢就真係點到即止，但係真係好夠辣。如果我中意食辣呢，真係唔加任何台面嘅醬料啊，咁我都覺得幾好食喎。因為呢豬肚呢係一啲比較寡嘅味嘅，咁原來呢一個湯底呢都配合豬肚呢都幾適合。因為我平時都中意去茶餐廳嗌胡椒豬肚雞煲嘅，咁呢度呢真係相當唔錯，同埋份量夠多，夠熱辣辣，湯亦都唔孤寒，俾咗好多份量我。呢個呢餐牌入邊呢係冇嘅，我諗呢係叫灼菜心啦。咁其實價錢呢只係12蚊嘅啫，好大碟。佢呢度呢落咗啲腩汁落去㗎，你睇下見唔見到啲腩水啊？呢度落嘅時間呢都啱啱好。佢呢個最欣賞係咩呢？落咗好多油落去，唔會令到啲菜呢暗暗啞啞咁樣。但係唯一呢就只係話雜亂無章咯，見唔見啊？佢真係求其亂咁嚟，錄完就擺翻上去。咁呢啲都唔影響我食肉嘅，冇乜所謂，因為佢家庭式經營啊嘛，所以我覺得都 OK。最緊要咩啊？菜夠甜，同埋淥嘅時間啱啱好，所以好好食。呢個12蚊抵食啊！佢唔需要你加啲乜加啲乜，都係12蚊嘅啫。呢個係脆皮豬大腸，我要咗公仔麵，價錢呢46蚊嘅。咁佢亦都要翻豬筒骨湯啦，因為個湯好飲啊嘛。咁首先講個豬大腸先，我問佢大腸係咪分開上啊？佢話係，唔會落埋啲麵度，幾好幾有客。同埋呢，佢呢個豬大腸呢，真係話俾你知，你就咁當一個小食呢嘅份量都唔少噶啦。其實咁嘅份量計埋個公仔麵46蚊，當然啦，公仔麵我要加多3蚊嘅，咁即係49蚊都好抵食噶啦。咁佢呢就問我，你要酸甜醬啊？淨要芥辣啦，我要酸甜醬，咁點知原來係雞醬嚟嘅，都算啦。咁大家望到啦，佢炸完呢係冇乾水嘅喎，係仲係好有軟熟度嘅，外脆內軟啊，好好食喎。呢個冇騷味，就算去到咁頭呢啲，有好多時都係已經乾晒㗎啦。但係呢度呢，完全唔係乾嘅，咬落去仲有啲脆添。我試下咬唔咬到俾你聽，嗦嗦聲好嘛？呢一嚿啊，呢嚿好啲。聽到。我相信聽到，因為呢個咪收音好過以前嗰個咪嘅，咁所以呢碟脆皮豬大腸麵呢，好好食。跟住講個公仔麵啦，公仔麵嚟講呢，要加3蚊，咁呢個公仔麵呢，佢淥嘅時間都啱啱好，唔會話淋到呢一劈漿糊山莊咁樣樣。加上呢，我要翻嗰個豬筒骨湯底啊，好好味啊，好食過呢，用啲味粉擺落去咁樣樣。咁呢碗呢，梗係冇頭先個河粉咁多啦，河粉佢揦落去佢揦多啲都得啊嘛。公仔麵一個就係一個噶啦，咁冇所謂啦。其實我樣樣都想試下，咁呢個呢，我覺得值得試。同埋如果就咁散叫呢，脆皮大腸呢係要68蚊嘅，咁我覺得就咁散叫都值嘅。
跟住呢一輪呢，我嗌咗新鮮牛肉湯米粉啊，價錢56蚊。咁其實我聽老闆娘講呢，佢話得返2份牛肉，咁我就睇下佢一份有幾多啦。哇！我估唔到有咁多喎。點解我咁講呢？因為我食咗成4-5嚿噶啦，仲要唔算太細嚿，每嚿都大概好似而家我夾住呢一嚿咁大範圍啦。咁居然而家我食咗4-5嚿之後呢，都仲有超過起碼8至9嚿啊！咁個新鮮牛肉呢，佢真係比較嫩滑，牛肉味就唔算太濃，不過真係幾好食。因為我覺得我試過喺金源嗰度食新鮮牛肉湯河呢，都冇呢度整得咁好，同埋啲牛肉都係淡淡地嘅，食入口呢，起碼唔係鞋口先，都有嫩滑嘅情況。咁我又唔覺得佢有煨過水啊，或者係用啲松露粉拿過，似係因為佢煮嘅時間拿捏得比較好呢，所以就唔鞋口咯，同埋仲有嫩滑嘅感覺。咁米粉呢度就似我平時冇咁中意食嘅河源或者霸王花米粉，但係佢都淥得啱啱好，所以食起上嚟呢都幾爽口，彈牙嘅感覺都有。咁枸杞葉呢，佢真係俾咗好多。咁其實呢一啲枸杞淥得好新鮮，所以啲味呢都幾濃。另外今次我都係嗌咗糖芹啦，糖芹呢原來佢俾埋啲糖芹葉啊，咬落去呢香噴噴嘅。咁所以呢，同嗰啲枸杞葉呢一齊食嘅時候呢，相得益彰。咁呢個湯底我都係愛翻胡椒湯底。點解我唔揀豬痛骨呢？因為豬痛骨個味好濃啊，我驚如果啲牛肉味冇佢咁濃呢，好似將牛肉嘅鮮味呢被豬痛骨嘅湯底呢覆蓋咗，好似有啲唔突顯到呢啲牛肉嘅鮮味咯。咁整體上呢，我覺得份量又多啦，又幾好食啦。56蚊你去牛肉台一定買唔到咁嘅份量嘅牛肉咯。咁同埋叫凡哥影一影佢個紙皮箱，佢啱啱搣咗啲枸杞葉，剩翻啲枸杞框喺度啊。所以呢，呢度真係好有黑啊，真係好俾心機即刻整。同埋呢一個碗呢，你唔好以為佢係細嘅塔口碗，即係平時酒樓裝皮蛋瘦肉粥早茶嗰種碗，但係佢嘅份量呢，一啲都唔嘢少。米粉我食咗超過5-6啖，而家都仲有咁多份量。同埋熱辣辣，真係幾好食。胡椒湯底呢，真係有夠辣，同埋有夠野味。雖然個魚呢就唔係好突出個味，但係鮮牛肉嘅味呢，雖然都唔算話太濃，但係呢好夾啊！呢個胡椒湯底。平時跟餐送嘅嘢呢，我哋多數都唔會介紹嘅。不過呢，今日呢杯豆漿我已經添飲咗其中一杯㗎啦。估唔到呢，我哋兩個麻麻地飲豆漿嘅，尤其是凡哥。如果越重豆味嘅呢，佢越唔齁，因為好驚飲完之後呢個胃會唔舒服。咁所以呢，我頭先都有少少考慮，應該呢杯豆漿送俾你，唔放重啦啲豆味。但係估唔到，哇，係我飲過數一數二最濃郁豆味嘅豆漿。佢話係自家製，我真係信。因為呢，最初我以為呢，好似深水埗我哋食麵嗰間1蚊豆漿麵站咁樣，好輕可嘅啲豆味，甜度亦都係少甜。但係估唔到呢，佢個甜度係少甜，但係啲豆味好濃郁，佢仲要係暖偏熱嘅，幾好飲喎。咁我自己飲完豆漿係個胃 OK 嘅，唔會話唔舒服。咁所以呢，呢2杯豆漿都係俾我 KO 埋噶啦。咁即係總共呢，我飲咗2杯零大半噶啦。因為頭先我添飲嗰杯呢都飲咗好大半噶啦。咁佢跟住幫我斟翻滿，所以不得不讚佢真係自家製，啲豆味好濃郁，好滑口，幾好味。好啦，嚟個美人照鏡啦！哇，啲嘢都講完啦，你睇下，跟住就講個最後總食評啦。好啦，跟住講嗰個最後總食評啦。呢間富貴粉麵呢，估唔到嘢食都好多，同埋呢好大碗喎，價錢30幾蚊，40零蚊，唔係好貴。當然啦，今日有啲鵝腸啊未有啦，黑柏葉啊未有啦，可能晏啲會有。咁我冇試牛雜啊，今日試咗豬雜啊，同埋呢我最
中意食就係嗰個脆皮豬大腸啦，估唔到咁嘅價錢係咁平，同埋呢條豆漿呢，任飲嘅。仲有呢度如果星期日呢，全日全場都有7.8折，咁呢度人哋寫明噶啦，喺張單度寫明，唔係我作出嚟嘅，唔係粉絲價，唔係新開張嘅，呢啲係一定寫明喺度噶啦，所以冇得呃人。呢度呢，冷氣啊冇乜噶啦，因為大開中門，同埋今日天氣都好涼啊，所以都冇乜所謂啦，又唔係話好熱。我哋坐到好入近住個廚房，呢度得4張台啫。如果一張台4個人，4張台即係16個人㗎咋，就滿座噶啦。咁今日就我哋話哇4點半啦已經，咁原來食到咁晏咯，已經下午茶時間。但係我覺得真係好抵食，因為佢真係份量夠啊。講真嗰句，平時粉麵檔邊有咁大碗嘢俾你啊？冇可能嘅，同埋佢質素都唔差。其餘嘢等老婆講講啊。咁今日我試嗰2樣呢都幾好食。第一呢就係個豬肚啦，原來配胡椒魚湯底呢都相當唔錯。第二啦，嗰個新鮮牛肉啦，我估唔到俾咁多，個份量多之餘呢，佢仲要整得好食個金丸添，都相當唔錯。至於個湯底呢，就真係豬筒骨嗰個濃好多嘅，好彩我都係中意食辣辣地咁，所以呢，我就嗌翻胡椒豬肚咯。台面呢，其實佢有啲醬油啊，同埋有啲辣菜脯嘅。咁辣菜脯呢，頭先凡哥影咗樽大嘅，因為我哋依樽呢已經食得七七八八啦，後邊台嗰樽就份量多啲咯。另外佢有牙籤筒啦，有鎮江醋啦，另外有啲呢個係似係魚露，咁另外呢個似係醬油啦，所以我覺得呢度都幾齊備啊。如果講醬料方面，另外呢度啲服務好好，真係家庭式經營。如果你唔揀豆漿呢，汽水都係加8蚊嘅啫，份量夠多啦，夠熱辣辣啦，同埋呢啲粉麵鋪呢係比較少有嘅，因為佢主打呢唔係雲吞水餃魚蛋嗰啲嘛，咁呢個就似係潮式。我聽老闆娘講呢，佢哋有好多貨都係潮州識人攞落嚟嘅。咁另外原來黑柏葉同埋鵝腸呢，佢話夜啲有，因為佢話今日呢就未洗啊，所以呢，佢就要晏啲先至可以洗。有一個喺附近大廈做看更嘅，係朋友介紹佢嚟食嘅，咁佢話你夜啲啦，如果你想食嗰2樣餸嘅話呢，我要清洗咗先煮俾你食。所以我覺得呢度都幾有客，同埋啲服務幾好。整體上今日真係食得好開心，好飽足。咁我今日講嘅呢就係咁多啦。好啦，今日齊輯輯啊，食咗200蚊啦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中意睇個片嘅話，訂閱、讚好、分享、留言啦。多謝大家支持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